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南方東英嘅產品特輯。咁今集咧繼續同大家講多少少我哋個股共反產品最新情況啦，同埋一啲市場上面嘅焦點㗎。我哋見到琴晚美股嘅表現就相對比較弱少少啦，幾隻重磅股 Tesla、Nvidia、MicroStrategy 都跌超過5.9%，去到8.2%不等。咁翻到嚟港股交易時段啦，我哋見到啲73開頭嘅產品啦，就最受市場上面嘅歡迎。譬如話7388、7366、Nvidia、Tesla 兩倍睇淡嘅工具咧，頭半個鐘咧嘅成交超過800萬嘅港紙㗎啦，已經。而升幅方面亦都升超過1成，俾到大家即係傳統星期五交投相對比較淡嘅時間日子嘅話咧，其實都有啲嘅策略，有啲嘅工具俾大家做一啲短線上面嘅操作同埋交易㗎。我哋睇翻4月10號嗰個成交情況啦，9隻個股共反產品嘅成交金額咧，其實超過6800萬嘅港紙，超過92%咧係嚟自港元嘅交易櫃台，剩低8%咧就係嚟自美元嘅交易櫃台嘅。而講到最受歡迎嘅產品嚟講 ，turnover 最高咧就係博 Tesla反彈嘅7766，成交方面超過1500萬嘅港紙。而第二咧就係博 Nvidia 反彈嘅7788，成交方面咧亦都超過1450萬嘅港紙啊。而第三咧就係博 Tesla 回調嘅7366，咁成交方面亦都超過1400萬嘅港紙啊。咁喺市況嚟睇啦，即係星期五嘅時間啦，亦都經歷住一啲嘅假期啦，見到個下行空間咧相對比較大。亦都有機會一啲嘅即係關稅嘅言論政策啦，喺一個假期入邊公布，咁所以市況個回調空間就相對比較大。咁大家策略方面咧，可以留意住我哋兩隻啦，譬如話7366、7388、Tesla、Nvidia 兩倍睇淡嘅工具，做一啲組合上面嘅對沖。咁今集分享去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